因為我唔理你係所謂黃絲、藍絲定咩絲都好啦嚇，可能係藍絲或者北絲啊，而家我都唔理咁多啦，真係。即係我哋講咗好耐㗎啦，其實好多嗰啲喺佔領行動裏邊好投入嘅人都成日都話㗎，唔好再講話咧即係否決咗個政改方案，所以而家冇得真係提名曾俊華啊，冇得提名葉劉啊，曾俊華又冇得可以即係選特首啊，咁諸如此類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會俾啲藍絲話啦咁樣。我覺得都唔使等啲藍絲話啦。尋日阿成哥話完你之後，都應該收晒你哋班人把口啦，係嘛？即係佢嘅意思都係話，喂，一人一票冇咗係你自己攞嚟嘅咁樣，點解冇人責備佢嘅咧？咁樣唔係，我成日都話啦，你否決咗一人一票，就算你話嗰個係有篩選嘅普選，咁你而家班民主派玩得咁投入，算點啫？佢自己玩到好開心，你自己玩得咁開心，咁又攞咗人哋一票，咁算點啫？跟住講到尾就係呢一樣嘢啫嘛。即係仲要出自一個小圈子嘅阿頭喎，李嘉誠仲唔係小圈子嘅阿頭？走去話，喂，其實真係俾翻啲票選民仲好啦。咁即係我覺得任何人仲喺度死撐話，即係否決咗政改方案或者唔接受袋住先，呢個即係站唔住腳㗎啦。即係你一係就個個走出嚟鬧李嘉誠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覺得走出嚟鬧我，或者喺即係下邊留言鬧我，鬧得好爽嘅話，你咪走去繼續攞李嘉誠嗰張圖出嚟 cap 圖，跟住鬧佢咯。即係最慘就係你唔敢鬧李嘉誠啊嘛，唔知點解李嘉誠講完鬧完話即係點解即係毀滅咗呢一個即係普選，冇人鬧佢嘅喎，冇人話阿成哥你傻㗎，嗰個係假普選嚟㗎，冇人鬧李嘉誠㗎。即係呢啲咁嘅態度，直情係好核突啊！我覺得，即係有錢佬講你哋原來就係會收聲嘅，係嘛？即係唔好咁核突啦！即係我再講多次，坊間仲有好多人講話咩？如果係有普選嘅話，就冇可能會有2、3個候選人啊，隨時得1個候選人啊！呢啲咪就係冇睇政改方案咯。人大831框架我都唔使講政改方案啦，人大831框架都規定咗係2至3名，即係唔會有 under 2呢個選擇，唔會高過3，唔會少過2，即係一定有某程度嘅競爭啊嘛。呢個係人大831框架講咗嘅。好啦，另外就有啲人話，如果咁樣講啊，提名啊，曾俊華都入唔到閘啦，因為曾俊華攞唔到601啦咁。咁呢個又係冇睇嗰個政改方案嘅。政改方案入邊係有一個好大嘅傾向同埋可能性，寫到明白紙黑字話可以暗票提名多過1個人啊嘛。好有可能啲建制派即係提名完今次假設啦，林鄭之外都可以提名埋曾俊華。係啊，佢可以剔幾個剔㗎嘛，即係最多人支持嗰個方案就係剔3個剔，即係可能係胡國興、葉劉、曾俊華都得啊，係咪？即係你咁樣去拱一個人攞601個提名，跟住入咗閘就過咗海啊神仙，跟住就普選啊嘛，冇嘢㗎。我哋講幾多次，冇得好講啦。原來唔係人微言輕，原來香港原來冇錢係人窮嘅言輕。即係你班友有冇搞錯啊？你鬧你就鬧得徹底啲，連成哥都鬧埋。咁我啊鋸啲。你而家其他嗰啲人鬧你又冠名佢係藍絲啊，中立嘅你又話佢偏幫啊。到成哥出嚟講，成哥夠建制啦啩，最建制添啦。咁你哋喺度咁樣講多餘啊，我覺得完全係。不過咁，其實成哥講嘢都係聰明嘅。仲有啲咩聰明嘅地方啊？即係成哥琴日當然係講到呢一個女媧補天。係，咁啲人真係好笑。就話女媧係咪即係代表女候選人啊？唉，即係咁啊，講到明係侵啦，最緊唔係佢有冇男媧添啊嘛。我覺得係你都唔好問男媧啦，你搞爛 gag 啫，係咪？你如果要搞爛 gag，你就話除咗女媧之外，可唔可以鐵媧啊、銅媧啊、不鏽鋼媧啊，係咪？嗰啲啦，係咪？即係而家你建制派同埋民主派基本上就喺同一個媧度打緊邊爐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唉，真係算吧啦。我覺得成哥講嘢，除咗大家講緊呢個女媧即係代表女人之外咧，其實佢都係念念不忘插 CY。佢喺邊個位係？因為林鄭月娥俾阿曾俊華揼佢撕裂2.0，即係其中一個插得佢最硬嗰句咧。咁林鄭月娥其實之前都有講過，佢同梁振英最大分別係咩噶嘛？你記唔記得佢同梁振英最大分別係乜嘢？佢以為搞個爛 gag 好好笑，
佢就話佢同梁振英好大分別嘅，梁振英係男人，佢係女人啊嘛，係咪？咁咪碌咗落地噶嘛？啲人話，成哥就補佢呢句。就係女媧補天，你事在人為嘅啫，你補唔補藥先？唔係啊，係咪佢意思就係話，而家要個女特首上去，佢真係同梁振英唔同啊！佢有暗地裏有呢個性別上有分別先。信息。你唔好以為我撐林鄭，我覺得我只不過話解讀阿成哥嗰啲説話咧係有多層次嘅解釋嘅，係咪多層次嘅解釋嘅？咁女媧擺到明就係講女性啦。咁另外其實，與其你話撇除咗胡國興同埋曾俊華之外咧，我覺得更加抽離啲去睇咧，就因為林鄭曾經答過佢同梁振英最大嘅分別就係梁振英係男人，佢係女人。所以呢句説話嘅玄機咧，就係其實成哥都係唔中意。之外。係啦。